咁而且呢一邊嘅小區咧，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，亦都係十分之方便嘅。落樓就有一個金峰廣場喺呢邊啦，講緊係落樓行出去就可以直接去到商超呢邊嘅。今日咧大家睇嘅呢一套咧係二手房嚟嘅，呢一套房咧係位於沙溪鎮時代傾城嘅。咁呢一套房嘅面積咧係145方，比較適合咧中意大戶型嘅或者改善型嘅呢一啲街坊嘅。咁呢一套咧亦都係一個全新裝修啦，咁原業主咧都係間而中過嚟住下嘅。咁而家佢呢邊咧想置換啦，所以就攞出嚟出售嘅。咁大家通過鏡頭咧都可以睇到呢間屋嘅裝修風格都係十分之唔錯嘅，係做咗一個現代簡約風嘅一個設計方式。咁包括佢嘅電視背景牆同埋佢嘅背後呢個擺梳化位置嘅牆咧，都係做咗護牆擺喺呢一邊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佢係一個中高一個樓層嚟嘅，望翻出去咧係望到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觀啦，而且咧係一個朝南向嘅一個朝向嚟嘅。咁陽台兩邊咧亦都做咗啲收納櫃，方便大家去收納啊，包括去日常清潔嘅呢啲地方嘅。咁呢個戶型咧總共係有4間房嘅。咁我哋先睇翻廚房呢邊先啦。咁廚房呢邊咧餐廳位咧亦都係做咗餐邊櫃俾到大家嘅。廚房嘅空間亦都十分之大，一個 U 字型嘅一個設計。咁呢邊咧亦都有預留翻一個擺翻雪櫃嘅位置啦，可以擺個雙開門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翻房間啦。咁啱先講到啦，房間呢邊咧佢廳呢邊咧亦都係做咗中央空調俾到大家嘅。咁呢間房呢一個屋咧，大家其實只需要買翻啲家私電器咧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。咁呢邊咧亦都係一個衛生間，亦都係做咗乾濕分離嘅。咁呢邊咧就第一個次臥嚟嘅。咁房嘅空間咧就唔會好大，咁可以利用呢個房咧去做翻個書房喺呢邊嘅。咁呢邊亦都做咗啲書櫃啊同埋展示櫃喺呢邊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第二間次臥啦。咁呢一個房咧就中規中矩啦，你擺翻個1.5米嘅床都可以做到一個3邊落床位嚟嘅。咁衣櫃咧亦都係到頂俾到大家噶啦。咁佢入邊嘅儲物空間咧亦都係十分之夠嘅。咁我哋睇翻另外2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就係第3間嘅房間。咁呢間房咧佢係做咗一個榻尾嘅一個形式啦。已經展現俾大家噶啦。咁呢邊咧直接可以擺翻張床墊就可以噶啦。咁同樣亦都係有翻衣櫃做好俾大家噶啦。咁最後尾呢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呢一個空間咧係十分之足夠大嘅。咁佢入嚟呢一邊啦，會有翻一個專屬嘅一個衣帽間俾到大家嘅。咁唔會話佔用你房間嘅位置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呢一個衛生間，空間咧都係十分之大嘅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做咗淋浴區乾濕分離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邊咧，無論你擺2米嘅床呢邊咧，空間都係十分之夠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時代傾城145方嘅呢一個戶型啦。咁佢嘅總價咧係120零萬嘅，首期咧20萬就可以啦。月供如果係按30年去計算嘅話，一個月4000零蚊。咁而且呢一邊嘅小區咧，佢嘅一個生活配套咧，亦都係十分之方便嘅。落樓就有一個金峰廣場喺呢邊啦，講緊係落樓行出去就可以直接去到商超呢邊嘅。咁包括佢呢邊嘅菜市場菜丁啦，亦都係喺附近嘅。喺呢一邊居住嘅話，完全係可以步行就可以享受周邊嘅一個配套啦。好啦，今期咧就同大家介紹呢一個屋苑啦。咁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攞更多詳細嘅資料啦。咁亦都可以關注我呢邊，同大家介紹更多關於中山嘅房。